榮興啦，咁不如你有啲咩問阿叔啊？我想問下阿叔咧，成場波都話因為雨戰，咁如果唔係因為雨戰，皇馬有冇贏得咁辛苦咧？如果唔落雨喎，點啊？唔落雨，皇馬早贏幾球啦。贏多幾多？睇贏幾多球啊？起碼唔落雨呢場波，皇馬贏2球啦。贏多佢唔會㗎，呢球隊啊，贏得2球佢就抽起晒啲大牌㗎，俾啲後生仔出嚟打下啊嘛。好啦，咁啊後邊咧有位靚嘅女球迷啊，係阿叻嘅擁躉嚟㗎，佢又有啲嘢想問你唔係話喎。有文文訪榮啊嘛？你想問？我想問下咧，咁阿叻覺得皇家馬德里今次咧有冇用全力去打呢場波咧？我覺得佢係超出110%，唔止係全力，係用咗101%先至可以追和贏嗰球，根本就係12碼嚟添，根本就已經盡晒全力㗎啦。如果落碧咸都冇乜分別啦，我睇。你咪咁睇啊，伍寶明？差唔多啦。好啊，咁啊仲有一位球迷咧，就有一個咧係物理上嘅問題咧，就想問下呢個阿榮興嘅，咁就係點解波係圓嘅喎？波係4方嘅咩？唔係咁成日，我想問你咧，點解喺無線新聞聽你講波啊，聽得多啊電視？而家今日你會講起現場咧，無線新聞電視個波經我聽你講得多咧，今日會轉咗講現場，皇家馬對北京現代咧，即係你好開心，係咪興趣啊？咁你乜嘢都要學啊嘛，係咪？頭髮都白晒啦，係咪先？咁都要學㗎。今日第一節咪同阿莊宇啊，同阿叻嘅學嘅嘢咯。即係話做到老學到老。其實佢唔係學，佢係帶住我，我係企喺中間，我係同2位，其實我哋差唔多年紀，我哋25歲之後冇大到㗎啦。咁啊，總要大家開心。即係場波咧，就大家睇到係非常之精彩。雖然話個地咧係爛地，但係入波係梅花間竹，睇到全技術型啊，係嘛阿叔？我哋睇到個最後調費高出嚟，根本就係想贏㗎啦。冇錯啦，咁啊，不過呢個盧森堡高咧都好醒嘅，佢調啲後生仔出嚟都係啱嘅，調啲後生仔啦，咁啊調埋一個咧係費高入嚟咧，亦都係起到好大作用。好啊，咁我哋不如睇睇鐘仔，你將精華同埋將所有嗰啲數據俾大家睇下，究竟呢場波係點解會係3-2咧？好嘛，交俾你鐘仔。好啊，嗱，先睇睇咧前場。